係我過嚟大山腳必食嘅一間，個窿邊㗎，好正啊！食落去係好幸福、好邪惡嘅感覺啊！夫妻肺片嘅觀眾，歡迎來到寒舍。喂，你個女間房都三邊落床喎，咁細個都瞓雙人床。你方唔方便透露下呢度買咗幾多錢啊？馬來西亞人好幸福㗎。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夫妻肺片嘅偉哥。我係 Micky，而家咧我哋就喺大山腳，因為我哋咧又嚟到大山腳去揾一個好重要嘅人。又係重要嘅人。係啦，呢個就係大偉哥啦。因為之前我哋嗰條片咧就講過，如果條片咧多過1000個 like 咧，就再拍大偉哥嘅新屋俾大家睇。你吹細咗，係2000個 like，係咪2000個？但係條片最後有3000個 like，係咩？即係大家係好想睇大偉哥間新係啦屋。所以我哋今日就嚟咗呢度拍大偉哥間新屋啦。嗯，佢間新屋就已經裝修好啦。而家咧我哋就等緊大偉哥落嚟啦，因為我哋遲咗少少，所以我哋咧就諗住食咗個 lunch 先，食完嘢咧再上開箱佢間屋俾大家睇。哇！喂，大偉哥。Hello，呢度冇阿叔，呢度冇阿叔。你帶我哋食咩啊？大山腳我自己覺得啊，呢個係揞住良心喎，大你。個人已經覺得最好食嘅燒鴨、叉燒、燒肉。Let's go。哦，我哋而家去 food court 食嘢。food court 啦，你哋要入鄉隨俗，唔好下下都係高級分廳，有時都可以去分廳。我哋成日都食 food court 噶喎。香港燒鴨。上次我哋太夜已經收檔啦。呢個大偉哥話嗌個3拼俾我哋試下。呢間叫心記香港燒鴨。夠啦。好正喎呢間，但係睇唔到佢個叉燒係咩樣。係啊。由大偉哥推薦喎，冇得少甜啊，係咩？標準嘅標準。呢個係泰式奶茶。好飲啊，好飲啊，喂，好飲，OK 喎，呢個 OK 喎。綠茶，泰式綠茶。全大山腳最好食。話講呢句説話一陣俾人攻擊啊！等下先嚟咗，呢個係3拼。三拼啦，佢最出名嘅燒鴨、燒肉同埋叉燒。個叉燒不得了嘅，個窿邊㗎，好正啊！我哋要試下 David 哥嘅，佢忍唔住啦佢。忍唔住。佢試下呢一個叉燒。得唔得？喂，真係香港叉燒喎呢個，好正喎！係咩？你知唔知我呢幾個月啦，不停喺度諗緊，我要食燒味飯，終於食到，爭咗薑蓉咯，係 exactly 係同香港一樣。見埋呢個先，石生唔好影啊，俾佢啊，係喎，好。但係我唔俾人影啊，唔係叫佢俾你。影下先。我哋會唔好意思啊嘛，扮都要扮唔好意思。呢個燒肉都好好食喎，你燒肉都好食啊？都係好脆啊！係香港嗰隻啊，呢個真係。燒俾你。呢間係我過嚟大山腳必食嘅一間，真係好食。就係咩？係我食先啦，唔同大家講住啦。大家一定要過嚟呢度試下呢個燒肉同埋叉燒，真係好好食。有啲似咧，我哋喺 KL 嗰陣時咧，去咗間叫咩啊？玻璃樣嘅，個老闆姓楊。係新威嗰邊嘅，新威 Velocity 隔離嘅。但係嗰間咧，嗰啲叉燒都好好食嘅。呢間咧都唔錯，真係。佢好似嗰啲玻璃叉燒，雖然佢就唔係好玻璃啊，即係肥瘦一半一半咁樣啦。但係佢又唔係做到好似好通透嗰種，但係佢係入口即嘅，好正。如果我住喺大山腳啦，呢一間應該係我同偉哥一個星期會食2-3次嘅鋪頭，真係唔係呃你哋。呢個真係好好食，不過叉燒入口即溶，食落去係好幸福、好邪惡嘅感覺咯，超正！唔怪大偉哥肥咗咁多。我點解佢咁似香港叉燒嘅？睇個招牌，但係個招牌寫唔一定係真㗎嘛。哇！呢個真係〜佢全部肥肉入口又唔會好流。係啊，但係都唔好食多，食多你都會覺得好流啊。我食嘢唔記得問價錢啊，呢個幾多錢啊？3拼3拼加3個白飯，50蚊馬幣，50盒，加埋啲白飯。
佢係咯，嘢飲就5蚊一杯。係，因為呢個位置係喺 Icon City 啊，所以啲物價都會貴少少嘅。知唔知呢兜嘢好食過太興？真係喎！我哋之前成日去太興食嗰啲叉燒啊、燒味啊，係太興退步咗啫。越嚟越差。我2003年第一次去香港嘅時候，嗰個年代啊，你好細啦，嗰陣時候係我都好食嘅。係到我真係喺香港長住嘅時候，佢已經係退步咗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我哋而家咧就食飽啦，嚟到我哋大偉哥嘅屋企。我哋稍為參觀咗一下佢嘅屋企，入邊裝修得好靚。係啊。係啦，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咧就喺佢嘅玄關位啦。喂，大偉哥 Hello，夫妻肺片嘅觀眾，歡迎來到韓舍。睇下呢個玄關位係咪好大咧？呢度只係一個換鞋嘅地方。係啊，喂，呢度有間房喎，好特別喎，咩嚟嘅？而家係做儲物室，然後可能等我女提過之後，佢想養貓啊，就可能係就變成貓房。哇！做你隻貓咁幸福嘅，有間獨立房嘅。就係因為角落頭呢啲單位先至有咁大嘅玄關位，所以我哋就啟動咗佢嘅角落頭嘅單位。但係整體嚟講個面積唔大嘅，成間屋淨係得1290尺啫，仲細過我以前而家目前住緊嘅單位160尺。咁呢個玄關位入邊就有啲換鞋嘅位啦。呢度就係鞋櫃嘅設鞋計。櫃啦，呢個就係。哇，到頂嘅喎呢個係。因為我哋住公寓咧，所以我就叫個設計師幫我整埋呢個房咩？你知唔知？擺嘢嘅。係啦，因為驚你要攞嘢成日唔記得咁，出咗去之後。你唔好講廢話，唔通唔係擺嘢嘅攞嚟做咩？就係因為你成日要出去，如果因為你住唔係地屋噶嘛，地屋你唔記得攞嘢，仲可以行翻嚟攞。咁我哋高樓麻煩啦，出咗去又要揸車翻嚟。咁想攞嘢出去嘅時候，或者細包嗰啲垃圾，我哋就擺喺呢度。咁你一出門你就會見到啊，你就唔會忘記。呢啲嘢你要攞出去啦。個玄關位我覺得好大咯。係啊，我發覺而家啲新裝修嘅屋咧，都會有呢個換鞋嘅地方俾人坐。都幾舒服。我哋入去參觀下先。哇！咁呢度就係個飯廳啦，乾廚房啦，俗稱嘅乾廚房 dry kitchen。係啦，呢個飯廳。咁呢度就個客廳啦。咁呢個就係淘寶翻嚟嘅假火爐啊！哇！大偉哥話要重點介紹呢個嘢喎。 1000蚊人民幣運啊，閒子火運啊！呢個睇落去好似好真啦，但係其實假火嚟。呢間屋嘅主題主要係溫暖，家嘅溫暖啊嘛，所以搞一個假嘅火爐。我見到其實呢間屋嘅裝修都好 Muji， 係好係啦，好木系嘅風格。木系嘅風格啦，咁你先至覺得溫暖啦，分到。連地板都係全部都係用木嘅。但係呢啲係 FPC floor 嚟嘅，唔係真係木材嚟嘅。假木。呢個全部都係人字形咁樣嘅。interlocking 嘅，即係咁樣鎖住嘅。係啊，比較考手工啲嘅。咁似ENO嗰隻地板嘅。ENO 嘅嗰啲係真木，呢啲係假木，唔同。但係都係人手砌上去。都係要咁樣一塊一塊咁砌上去。呢個露台，其實呢間屋有2個露台，都其中一個吸引我嘅地方。可以天氣今日天氣好啲，就可以到市中心咯。喬治市光大大廈呢邊啊？呢邊係喬治市光大大廈都有少少蒙蒙地，今日落大雨。如果天氣好嘅時候，直接望到喬治市嗰一棟咯。好開揚喺度。仲有嚿嘢可以拎出嚟。佢有4個。呢個拎出嚟。佢有4個凳啊，嗰度都有2個。佢有個 B 凳出嚟。喂，2個啊，因為我哋一家3口住啫，所以好少攞出嚟。哇，呢個設計好搞笑喎！係啊，如果啲 friend 嚟到，咪一齊咁樣坐。其實張 sofa 幾多錢啊？6500蚊，都唔平喎。係咯，都成皮嘅港紙。如果香港你買咁大，呢度都成8尺幾啊！首先你要有好大間屋。係啊，呢邊係乾廚房啊。有時我就喺度做嘢咯。好靚喎，其實我覺得佢呢個 island 設計得，佢有埋張陽台喎。呢個其實都係我抄人哋嘅。我見到嗰個 Gurney Drive 有一個 SB Satir 嘅 project，係有一個單位係咁樣嘅設計嘅，所以我係抄佢嘅。呢度就係一個 display cabinet 啦，展示嘅櫃咯。你好中意飲酒喎？而家飲少好多。
以前喺香港入得多，我嘅舊屋咧儲物嘅空間冇咁多，所以但係我女越嚟越大，我先發覺原來儲物真係好重要，所以買呢間嘅時候就已經諗好要整多啲儲物嘅空間啦，所以好多嘢都可以收埋我女嘅玩具，話呢度又係，呢度又係，呢度又係，所以你睇唔到啦，就企理好多。眼不見為淨啦，呢個係㗎係㗎，咁呢個就係室廚房咧，室廚房都係冇嘢好搞㗎啦，佢就係可以咁樣做㗎。因為我發覺你呢度都整咗個風扇喎。係啊，因為熱啊嘛，因為我有時我淨係識煮兩味嘅，煮嘅時候我覺得熱，個舊屋係冇風扇，所以我覺得我新屋要裝個風扇。睇唔出原來大偉哥識煮飯，我以為你淨係識食嘅啫喎。好簡單嘅，炒下嘛薯仔啊，煎下蛋啊，番茄炒下蛋啊，呢啲好簡單㗎。有時我哋食一餐好簡單啫，有時夜晚唔想食咁多啊嘛，你睇肥咗咁多，唉。呢個設計好正喎。呢個係 for 唔夠高嘅人就方便咯。哦，我知啦，你老婆話：喂，我唔夠高啊，你過嚟幫我拎啊！就話你自己拉落嚟啦。咁咪冇藉口叫你幫手咯。其實都唔會叫我幫手嘅，因為以前咧冇整呢啲嘅時候咧，都全部擺喺啲灶面上嘅。咁呢度整咗個垃圾桶咧，可以掉啲廚餘咯。哦，咁得意嘅呢個。你有啲切完菜啊，掉啲廚餘喺入邊。但係點樣回收啊？都係咁樣攞翻出嚟。一個桶啫。係。呢個我好奇喎，點解你唔整個明火咧？用電磁爐？因為我哋好少炒嗰啲蟹啊、肉啊，好難熟嘅嘢。我老婆主要食素比較多啲啊嘛，同埋明火你要時不時抹咯，呢個清潔啊，好大方便嘅係咯。因為你都唔清潔嘅，所以都咩事？喂，呢個俾人攻擊。喂，你哋係夫妻廢片，唔係夫妻開片。我想唔想睇夫妻開片先？又要問，超過3000個 like 就要睇夫妻開片。呢度就晾衫嘅地方啦。咁呢度又係望大山腳啦。就喺呢度咧，真係超方便。晾衫係一個專屬嘅空間。以前我哋香港住咧，如果冇露台嘅屋咧，就係晾喺窗邊或者廁所抽室內咯。係咯，總之係室內咯。係㗎，室內嘅。呢間屋有個好處係佢有2個露台。你大哥要唔要介紹下你個 filter 啊？係喎，都未介紹你個水喉。呢一種嘅星咧，我就唔建議觀眾買啦，因為我都有少少覺得被呃嘅感覺咧。佢同我講係唔會生鏽嘅，結果你睇都會生鏽嘅。係喎，係啊，你啱啱裝修完冇？但係佢同我講係唔會生鏽嘅，佢哋唔知咩 nano 嘅科技、納米科技嘅咩啊？我知啦，佢係下邊呢度唔會生鏽嘅，下邊會生鏽，上面會生鏽嘅。係咯。講真，呢個幾多錢？咁樣一契嘢，唔計呢一個啦。哇！呢個千幾蚊馬幣咋？具體幾多錢真係唔記得咯。佢嘅好處係你可以呢度就出水，呢度又洗啲生果。哇！洗下生果，洗下米喺呢度，咁你又可以轉嚟呢度，又可以玩咯。全部都係過濾水嚟嘅，已經係。冇啦，呢過濾水有呢個，係。呢個開出嚟就有滾水嘅。呢度就有5種溫度嘅水俾你揀。可唔可以浸？哇！有呢個有沖奶嘅水啊！40。哇！有喎。好正啊！水龍頭直出水。呢個唔錯喎。其實幾多錢啊？其實咁樣。呢個好似2000幾蚊。佢 filter 全部收埋喺下邊咯，所以你就會覺得慳咗好多位咯。佢係有4個 filter，咁我自己又另加。外在又加個 filter，咁佢呢個係佢嘅嗰個熱水機咯 ，water heater，佢就會俾佢熱訂 set 2000幾蚊，係訂 set 2000幾蚊咯。但係佢有冇話幾耐要換一次呢個？佢話平均1年幾，佢會聯絡我哋。我冇記錯，佢話好似係450蚊啊。即係450蚊1年。所以但係呢個真係科技嘅進步咯，2000幾蚊馬幣，應該2200咋，所以我覺得好抵啦。係咪好爽啊？翻到嚟唔使煲水。其實翻到嚟反而好多知識先至喺呢度學到，因為香港我哋住香港嘅時候屋比較細啲，你唔會諗到掃地機械人。但係呢度你會用掃地機械人，你就會留意原來掃地機械人有咁多功能有咩？咁你喺香港你點都唔會去考慮噶嘛，自己抹下
400尺好易就抹完啊嘛。係咯，咁呢邊就第一個廁所啦，呢度我成埲牆同埋地面啊，吃過重新鋪過啲磚咯，因為我係買二手噶嘛，所以佢之前嗰個業主或者個租客用得有少少污糟，發現依家裝修好興將個洗手盆咧搬出嚟。因為其實入邊空間有限，啊，因為呢間屋頭先講咗，整體面積仲細過我舊屋160尺，所以佢兩個廁所咧都好細，所以我迫於無奈同設計師傾完之後就決定移出嚟出邊，因為出邊有位啊嘛。咁個廁所呢個馬桶嘅位置專登咁樣歪少少係我設計嘅，係咯，你都好特別啊！呢個你知啦，因為我哋住過香港嘅，知道香港嘅馬桶咧，我示範下。如果好似我哋啲肥少少嘅、大隻少少嘅，一坐低對腳又要擘得咁大嘅時候，原始嘅位置係咁咯，你嘅腳就會黐到埲牆，然之後香港嘅隔離就係咩？浴缸啊！哇！所以喺香港有咁嘅經驗之後，翻到嚟又見到呢間浴室咁細間，所以我兩個浴室都咁樣轉歪少少，所以好似我哋呢啲肥少少嘅人，可以腳擘開啲啦，都唔會有任何嘅不舒適感啊！所以純粹係呢個係我自己要求啫，好搞笑啊！呢個我以為係風水陣啊呢個。Nice. 好，呢個係其中一間房啦。我女嘅房啦，啲設計係完全都冇我嘅功勞噶，我太太同埋我嘅女自己同埋呢啲嘢嚟黐啊！自己有間屋咧就可以任性咁樣自己佈置呢一個。呢個係你老婆同個女自己整。佢哋兩個人搞咗成日啊！哦，自己黐嘅，自己去淘寶買嚟黐咯，好溫馨。外國咧好興咧佈置間房係油咯，即係直接畫上去咁樣。呢個黐都幾靚呢個。黐仲有得救啊！係咯，喂，你個女間房都三邊落床喎，咁細個都瞓雙人床。小朋友大得好快㗎，而家都讀小學2年級啊，好快小5、小6入呢個自己嘅隱私隱啊！係咩事啊？而家都已經咁高咯，以前喺香港嘅時候咁矮咋，而家又咁高啦。萬一一個唔小心高過我咧，咁佢就咪需要。睇嚟大衛哥有部署嘅，呢間都諗住住到個女出嫁，係咪啊？可以咁講啦，可以咁講啦。好幸福啊！自己有書台，係咯，哇，仲有個插掣可以自己掹出嚟嘅喎。係啊，呢個插掣好正啊！我覺得。呢個係點樣啊？哇 check socket 啊！而家係最新裝修就係咁樣。係啊，因為你就可以隨時加啊嘛。咁樣就開，咁安全咯。係啦，係咯，咁樣就閂咗啦。哇，好幸福啊！有咁多儲物空間俾佢砌呢啲。哇！大衛哥個 friend 啊，你睇到嘅話咧，你就要認住呢啲 LEGO。哇！千祈唔好，你要買俾大衛哥。我都都有個女我砌啊！我女好新砌嘅，到最後呢啲就變成我嘅工作啦。你仲要整咗咁多格俾佢擺收藏。得啦，我做大衛哥個女，你哋出去。哇！認爸爸又要認爸爸啊佢，你打唔出我出嚟。係幾次啦嚇，叫靚仔嚇，唔好叫 uncle 啊！好，依家嚟到第二間房啦。呢間就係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又有一個露台啦。哇！呢度主人房好正喎，有露台喎。呢邊都好開揚。呢個下邊就係你一綠化咯，全部都係農作物，農作物喺呢度咯。咁呢度大山腳咧，顧名思義啦，就係呢度大山啦。但係好煞風景㗎，呢前面呢棟樓擋住我嘅風水，擋住我嘅山啊！主人房我哋整咗兩個衣櫃咯，一個衣櫃就係放啲唔係成日着嘅衫咯，或者冬天衫啊，香港攞翻嚟嗰啲，去到頂啊！呢個都哇，係標準㗎啦，喺馬來西亞。我發覺咧呢排裝修好中意吊住兩盞床頭燈落嚟，夜燈啊嘛，係咯，有時你小朋友瞓着咗，你仲唔想瞓着，想玩一陣電話，咪開呢啲燈咯。你知唔知我個仔見到呢個好興奮？你成個扯落嚟啊！咁如果佢要扯落嚟，你咪可以拉高啲咯。哇！喂，呢個有大嘅發明啊！哇，呢個有升降嘅喎。呢個大家要參考下呢個裝修啊！唔通你為第二胎做準備？諗多咗，你諗多咗。純呢啲都唔係我設計嘅，設計師幫我諗嘅。呢度就係第二個衣櫃咯。呢度擺嘅就係通常成日着嘅衫咯。因為呢度仲有一間洗手間嘛，所以我哋通常
沖完涼之後就會直接出嚟抹，嗯，當佢係一個 walk-in wardrobe嘅。呢度都有風扇。有，因為有時好熱噶嘛，有時啊沖完涼你喺度揀衫可以刷牙，我都開風扇。係啊，觀眾自行幻想。自己幻想啊。呢個都就係一間客房啦，比較細咯，好明顯細過我舊屋。所以我哋就淨係可以咁樣設計，將佢變成多功能咯。如果我父母或者有朋友嚟，啲床就可以咁樣拎落嚟。如果唔係呢個單位就真係細好多，哦，呢個房啊真係細好多。有時我媽咪又比較少上嚟啦，可能一個月上嚟一次。但係我哥真係好錫佢老婆，特登整晒啲書櫃俾佢老婆。大家有冇記得上一次去佢屋企參觀咧，咪有間房係專俾佢老婆睇書嘅？啊，全部擺晒書，啲書都未搬過嚟啊！未搬啊，我佢啲書真係太多啦。其實咁樣嘅設計都唔錯，你平時可以攞嚟做下瑜伽。係啦可以係佢自己嘅一間房。佢有時喺度靜心啊，meditation，佢唔想同你傾偈，我唔需要人愛我呢個先生嘅。咁我哋就已經參觀完大女嗰間屋啦。多謝上面。好啊，裝修得都幾靚，我覺得。係啊，你哋租唔租啊？係咯，唔租唔租。好正喎！如果真係租到呢啲屋，又有咁好嘅業主，哇！未租過都知道我係好業主啦。係咯。好啦，依家我哋嚟到 facility 呢一層啦，設施。佢呢度係咩 ？Reading corner，但係冇人啊，我都未入嚟過。哦，好簡單嘅呢有哦，個位俾你。度，俾人哋讀下書啦。嗯，呢邊係兒童遊樂場。我呢個都 OK 啦。呢個仲好過我哋屋企嗰個。小心啊，會唔會冧㗎？開玩笑，我咁新興。我個仔嚟到呢度會好興奮。係咯，呢啲有上滑梯嗰呢啲。幾好又唔使晒。哦，佢有埋啲公仔喎。但係有冰墩咯。地方大真係人知。呢度真係大。係啊，我個女同埋佢嘅朋友嚟過呢個話幾多，係小朋友嘅泳池啦，細細個。咁呢個就係成人泳池啦，前面仲有成人jacuzzi，哦，有扎庫池添嘛？每個都有嘅，呢標準配備嚟嘅，標配嚟嘅。個扎庫池。我呢個泳池個 view 都幾靚喎，咁樣望出去。你泳池望人哋地屋咯。嗯，開陽係啊，呢個健身室，健身室呢啲好似係全馬來西亞嘅公寓都係咁嘅標配啦。健身室。反正嘅你大偉哥，我哋睇完你間屋啦，係好靚喎。家的感覺啦，溫暖係溫暖係。啲觀眾都好好奇啦，究竟喺馬來西亞呢邊嘅裝修需要幾多錢？如果係裝修到好似你屋企咁嘅風格，需要幾多錢？ OK，因為由於我呢間屋咧係二手屋，佢本身好多地方就有好多污糟嘅，兩間洗手間同埋個廚房都全部拆過，有敲敲打打嘅。如果冇敲敲打打，可能平啲啦。咁我按照我而家係敲敲打打完之後，成間屋咁樣嘅裝修啦，唔包括呢啲 loose furniture 家私家電嘅話咧，大概係22萬、23萬到咯，馬幣。我以為要30萬馬幣添。即係咁，如果連埋啲家電咧，如果連埋啲家私啊、電器呢啲就差唔多啊 Micky 30嘅預計30萬廿嗱入邊啊，冇超過30。成間屋裝修入邊啦，你係邊一 part 使得最多錢？會唔會廚房嗰一 part 會比較貴啲咧？佢分好多 part 嘅，但係廚房啊、乾濕廚房呢兩邊啊，同埋主人房都有2個衣櫃啦。咁我女嘅房都一個衣櫃，就一個床櫃，同埋我覺得客廳同埋廚房係最多櫃，所以係即係佢都冇計過係係啦散紙嚟嘅。 no， 因為我都裝修好成年啦。只不過係睇幾時入屋啫嘛，所以啲細節唔係記得咁清楚。但係當時裝修嘅時候，真係有每個地方都睇嘅，就好似呢啲咁樣嘅入場櫃，你哋叫入場櫃，同埋到屋頂嗰啲就比較貴啲咯。咁好似呢啲
吊櫃咧就平啲咯。嗯，因為佢唔係成個到頂噶嘛。我相信喺香港如果要裝修到咁樣，我諗應該要超過100萬港幣。我呢個我都覺得要，要香港要啊，因為我睇過香港人哋幾百尺去嘅100萬。係有一次有一個接受訪問嘅，佢用咗100萬港紙裝修，同埋買啲家私，哇！我覺得真係但係嗰間屋係幾多尺？ 400零尺就好似，哇！所以又係豐儉由人噶嘛，有啲人買梳化可以買10幾萬，有啲人買梳化幾千蚊。嗯，但係依家係咪已經算係貴咗咧？裝修費係㗎，對比7年前，如果7年前嘅家私嚟講係真係平過依家3-4成都有嘅。因為我第一間屋係7年前裝修啊嘛，咁而家7年之後裝修第二間屋，哇，我都覺得貴咗好多，但係今次我又覺得佢哋手工又好好多，比較靚啲喎。同埋佢還原度都幾高喎，因為你之前俾過你嗰份 proposal 俾我睇，係嗰個設計師咧，佢個設計公司俾咗份嗰啲 3D 圖，但係其實都要你自己努力嚟監工啊，監督佢哋咯。老細都管唔到咁多工人，每一個細節都會睇到咁仔細咯。因為我一得閒夜晚我自己嚟 check 呢度 check 嗰度。如果係你自己買嘅嗰層樓，你自己裝修，你自己都要上心啲咯。唔好將所有嘅嘢就係你嘅設計公司，設計師會幫你睇晒所有嘅嘢。其實你成個裝修嘅 period 係幾長？半年6個月。哇，咁快喎！半年都算快嘅。你仲要剝爛晒啲廁所？係㗎。係咯。其實要睇嗰個時間點嘅。如果你係過年前農曆新年前你要裝修咧，慢慢等啊，好難。但係你知唔知 contractor 一開始應承我係4個月搞掂。4個月又太誇張。係可能佢哋自己都會高估佢哋自己，因為佢哋都俾你一個 estimate 一個估計嘅時間啊嘛，因為佢哋都要出一個 timetable 俾我，但係次次都會有 delay 嘅。但 delay 會唔會罰錢？唔會，佢 delay 佢都會俾你一個好合理嘅解釋嘅。原材料供應商遲咗貨啊，或者有啲地方係 rework 嘅，有啲摩石啊，佢哋砌得唔靚，又要敲過又 rework 過佢，所以好多呢啲時間冇計入去咯，所以就慢咗1-2個月啦。但係 anyway 最重要個效果 OK 啦，效果 OK 同埋大家係有商有量，同埋嗰個 contract 就係一個負責任嘅。任何我嘅投訴咧，慢咗少少，但係都會幫你整好嘅。遇到有啲承包商係最後尾數都唔收，唔幫你執手尾，最後10%，佢寧願唔收，然之後唔幫你執手尾。咁樣嘅咩？哇，好多㗎！你方唔方便透露下呢度買咗幾多錢啊？呢度買嘅時候係平㗎嚇，45萬馬幣， 40加埋啲律師費啊，嘰哩呱啦47萬幾48萬到咯。哇！即係幾多錢一尺啊？400蚊到啫喎。係咯，400蚊一尺咯。哇！400蚊。因為講難聽啲，我都算係疫情之後嘅第一批買家咯。呢個頂層嚟嘅。馬來西亞人好幸福㗎。係咯。一畢業出嚟，可能我哋咁樣情侶一齊，又或者啱啱新婚夫婦，大家有份工都可以供得起樓。嗰一棟30幾萬，850尺啊，定係900尺。發展商包埋2部冷氣機定係3部冷氣機，因為佢2間房啫嘛，三部冷氣機，2房1廳，2個車位。發展商仲送埋呢個濕廚房，櫥櫃同埋 kitchen top 同埋送埋你一個雪櫃、洗衣機，30幾萬。所以你兩夫妻啱啱畢業出嚟，攞6000蚊、7000蚊馬幣都可以買噶啦，因為呢啲就係 target 俾年輕人。冇小朋友，即使有小朋友都 OK 嘅，兩夫妻一個小朋友，佢有2房啊嘛，佢有2房1廳啊嘛。我馬來西亞呢樣嘢真係好嘅，你有得揀，仲要呢啲係外國人買唔到嘛，你唔驚外國人過嚟搶晒你啲資源。但係如果喺我角度，如果40-50萬馬幣買層樓裝修嚟住，真係幾大。呢邊嘅租金回報會高啲嘅，我覺得。我覺得威省區嘅公寓係相比起賓島嗰邊，我哋呢啲精裝修嘅，我都見到有人放2000幾蚊租金啊。好啦，咁今日就非常之多謝大偉哥俾我哋參觀佢屋企啦。多謝。
咁我哋今日呢條片咧就到呢度完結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咧，就備住俾個 like 啦，未訂閱我嘅朋友啊，就叫佢訂閱我哋啦。喂， Subscribe 呢條片有4000個 like，你會唔會下次帶我哋開箱你新嘅地屋？嚇，冇錢噶啦，冇錢買噶啦。條片再見啦。下一條片夫妻開片。呢個 FIFA 咧係我哋平時最中意嚟嘅 food court，佢呢度係咩都有啦，同埋佢啲位置都坐得幾寬鬆，幾通風。我平時最中意嗌呢一間啊，呢間好好食。其實咧，佢呢一度嘅炸魚頭係好好食啊，尤其是係呢個石斑炸魚頭，我阿爸好中意食。而家嗌咗個肉碎，跟住呢度又有薄餅啦。炒印度麵啦，慢煎糕啦，仲有日本餐。佢個老闆呢係日本人嚟㗎。而家偉哥就睇緊食咩啦，跟住呢一檔檳城炒飯都係好好食嘅，然後呢一個炒粿條都係好食，大家可以過嚟睇下。我哋而家喺 FIFA 嗌緊外賣，頭先咧就啱啱同大偉哥拍完片。如果啱啱嗰間燒臘鋪啊喺度開咗檔，你係咪一個星期真係會幫襯2次？你起碼幫襯1次，真係好好食。啱啱嗰間叉燒真係好好食。跟住呢間意大利餐都係好好食㗎，我最中意食呢一個，呢個超好食。然後呢度有啲炸雞同埋蘿蔔，跟住呢一檔蠔煎都幾好食，但係有啲貴啊，我覺得呢一檔。然後咧呢一邊咧有得燒魔鬼魚，呢個燒魔鬼魚都幾好食。佢係會問你咧幾多個人啦，跟住然後就會叫你揀魚，就係咁咯。你話2個人，佢就會幫你揀條細啲嘅。但係呢個係市價，呢個係一入門口就有呢一檔。跟住咧呢個越南河粉咧係好好食，大家嚟到可以試下，呢個好食。好啦，我哋拎咗外賣。Hello， 你話我 Eden 翻屋企啦，係咪啊？Are you ready？ 落斜坡。咁啊，1、2、3。Eden 講拜拜啊！你講拜拜啊 Eden，人拜拜。講拜拜。拜拜。